好啦，歡迎嚟到妄想世界。咁今日咧就講下呢個道教唔係講因果呢樣嘢。咁呢個都幾複雜嘅，我都諗咗好耐。咁咧吸引力法則嘅缺陷係乜嘢咧？咁樣，咁呢個亦都係人生使用說明書第16集啦。咁樣，我今集就偷懶啦，兩個台一齊同一條啦，唔好介意啊，大家。好啦，咁啊，道教唔係講因果，OK？好多人咧都話，好心有好報喎咁啊！我上次就講完啦，好心唔代表有好報喎，唔好搞錯，係兩樣嘢嚟喎。即係如果你為善係為咗上天堂，你為善係為咗要話好報嘅話咧，你肯定係冇嘅，OK？咁人總會咧用種種嘅執着咧，就覺得哇！我行緊善啊，我行緊善啊，點解我運改唔到呢？樣嘢都唔好嘅，好唔順啊！越做就越唔順，點解啊？嗱，今日咧就解構俾大家聽。另一樣嘢咧就係嗰個你會見到道教係冇講好壞嘅，佢反而係講一樣嘢就係，當個個人都覺得好嘅嘢咧，佢就係一個唔好嘅嘢；當個個人覺得佢唔好咧，呢樣嘢好嘢嚟。佢並唔評價一樣嘢好同埋壞嘅喎。咁今日我講個故事咧就好簡單，你就明究竟道教係講咩。佢唔係講因果。如果你因為一樣嘢想得到果而你去做嘅話咧，係唔會得到任何嘢嘅。OK， 亦都好似我之前成日講無上布施，你布施千祈唔好有目的。你有目的你不如唔好做，因為你係冇用，做咗都冇用啊。咁做嚟做咩啫？係咪先？好似平時咁做翻你自己就得啦。咁所以好多人就好執着個因果咧，就夾硬要做啲善事嘅。所謂嘅善事，所謂嘅放生，我都曾經咧係 loop 過喺啲 loop 裏邊。我硬係覺得，喂，放生真係對啲動物好或者咩嘢？其實你害咗佢，你殺咗佢嘅。其實你飼養開佢，你突然間放喺荒山野嶺，佢仲唔死？佢乜都唔識，捕食又唔識，乜都唔識，你仲唔死？其實你殺咗佢啊！咁點解你會做啲咁嘅行為呢？就係因為你有一個所謂執善嘅心。當你執着個善念呢，呢個善念已經係一個惡念嚟嘅。所以你千祈咧就唔好因為呢個善念咧，為咗善念，為咗有個好處咧而去咧施以呢個善心啊。其實咧係仲衰過唔做。咁啊，吸引力法則點解有咩缺陷咧？嗱，亦都好多雞精書啊、勵志書咧，其實係冇用嘅。嗱，咁我講解點解個原理冇用，都幾複雜㗎。我諗咗好耐，我都唔係好明，但係我一路睇一路理解我知佢講乜啦。因為你有冇發覺啊？呢啲吸引力法則啊，或者啲勵志書咧，你睇完之後，哇，好掂啊！我要重新做人啊咁樣。但係你一落到社會執行嘅時候咧，你發覺係完全唔掂嘅。OK， 你個人好有信心，好有自信，但係好快又俾人打沉喎。亦都發覺咧，話黐線啊！睇完之後咧，好似無敵咁樣啊！有啲人咧嘥幾萬蚊走去上啲課程，搞到自己咧，哇！好似天下無敵啊！唔着衫出街咧，都好似唔會俾人笑，因為我有自信啊嘛。真係有啲咁嘅訓練嘅喎，或者我鬧人鬧得大聲啊嘛。嗱，你有個氣勢啊，你有個型啊，不過你冇個神啊嘛。OK， 你有神，但係神經過神啊嘛。OK， 現實社會唔係咁行啊嘛。如果你成日都係好一個好高能量狀態，好似黐 Q 咗線咁樣，好 hyper 咁樣，樣樣嘢都話好興奮啊，好開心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你好快就謝嘅。你呢個能量唔係咁樣去儲翻嚟 ，OK？ 因為你係違反咗人類嘅常理啊 ，OK？ 點解啊？即係話我哋有朝頭早就有夜晚，我哋呢個 3D 世界，呢個立體世界呢係二元嘅 ，OK？有親一樣嘢一定有對立，有親男就有女 ，OK？ 有朝頭早就夜晚，呢樣嘢係二元嘅 ，OK？ 如果你永遠都係諗住，我只有開心
冇晒煩惱，咁你就已經係違反呢個 3D 世界嘅常理啦。所以呢個就係唔係道理嚟，係做唔到嘅，亦都唔會對你有效。OK，所以咧你要首先有個基本概念先。嗱，呢個《道德經》裏邊佢寫得好清楚，唔知第頭嗰10章裏邊嘅已經有講啦。佢開頭嗰幾章咧係講個宇宙點嚟噶嘛，粒子點形成啊嗰啲噶嘛。好啦，到後邊咧亦都有講啦，全部都係兩個，即係有上司有下屬，有尊有卑啊，有高有低，有山就有山就有低谷，兩樣嘢係並存噶嘛。如果你永遠都只係睇一個咧，所以呢個系統咧係唔 work 嘅。OK，咁啊簡單嚟講咧，我哋用一個故事啊嘅形式，就其實一個好簡單，就係當有一個草原有狼啦，有羊，有啲草喺度。咁啊童話書裏邊咧，通常都會話：哇，狼啊係壞嘅，佢走去食隻羊，仲唔係壞？羊咧就唔會攻擊人嘅，羊一定係善良嘅。OK，好啦，跟住道教就唔係講因果嘅，就唔係話哇，即係狼食咗隻羊，所以咧佢就有報應啦。哇，咁咪死啦！咁佢我 Q 死自己啦，係咪先？所以佢哋冇好同唔好啊，道教唔係咁樣分嘅，唔係話狼就係衰人，佢係一個壞人；羊就係一個好人，佢係聖人嚟嘅，因為佢只係俾人食，奉獻咗自己。咁羊咪好運咯，佢成日都唔係啊，完全唔啱。因為狼食羊係佢天性嚟㗎，佢本身就係一個系統裏邊一部分嚟㗎嘛。狼食羊係天經地義。OK， 佢唔食咁啊，佢已經唔喺度啦。好啦，我當你冇晒羊啊，你故意殺晒佢，其實就係我之前講嘅所謂社會補貼，就係類似啲啦。我殺 Q 晒啲狼，人工地去做呢樣嘢，咁好啦，咁咪好開心啦，冇晒壞人啦。OK， 但係問題就出現啦，如果呢個草原全部都係羊，冇呢個覓食者會點啊？梗係大鑊啦！啲草會點啊？全部食晒咯，全部食晒，冇晒，冇人控制啲羊，最終係點啊？啲羊都死埋咯，咁成個系統就會冧噶啦。OK， 冇呢樣嘢噶啦，呢個星球就係一啲生物都冇，植物又冇，動物又冇啊，所謂 predator 又冇啊，全部都冇晒。所以根本所謂啱與唔啱，係你自己嘅個人投射落去，你咁諗啫。OK。咁我哋又倒轉諗喎，如果羊死 Q 晒咁啊點咧？嗱，為咗啲草，羊死晒，咁啲草啊植物就係欣欣向榮啦，係嘛？好多植物啦，但係問題又死啦，隻狼啊餓死啦，羊冇晒，狼一樣死。OK， 狼死完之後，咁嗰啲植物都會死埋啊，即係成個生態系統啊，佢冇淡循環啊嘛，咁啊成個咪又係崩潰咯。OK， 所以道教唔係講啱同唔啱，所以所謂大道無情，運行日月。大道唔會即係所謂呢個道啦，呢個道理，呢個宇宙嘅道理。嗱，宇宙道理有10幾條嘅，佢係必然會發生。所以你連呢個都唔知咧，你就好難玩到呢個人生遊戲嘅。呢個人生遊戲其實好簡單，就係跟隨呢個道理而行。唔好過分催谷佢，唔好夾硬嚟，唔好自己懶醒咁樣走去殺晒啲狼。咁跟住好啦，所有嘢運作都係咁噶。以大道無情嘅話，佢唔會理你有冇理據，啱定唔啱，係咪邊個食邊個？佢淨係識一樣嘢，呢個大道理啊，呢個宇宙嘅運行方式咧，就係一樣嘢，就係要平衡。所以點解我上次話咧？你越多嘢咧，佢就會收翻嚟嘅。天道咧就係人道咧就好得意嘅，人道強者就越強，越多你就得越多。
但係天道咧就啱相反，你越多咧我就收翻你。咁點樣可以減少俾人收翻啊？咁好簡單啦，兩種方法，一係你捐咗出去，所以點解啲人一定要做善事？喂，捐咗去，即係蝕咗佢。你唔好過分爭取嗰樣嘢咯，去到差唔多盡咧，你就要收。你唔收就有個天幫你收，唔知收你邊樣喎？你以為佢收翻你錢啊？唔係啊，為咗我攞咗你條命。即係所有嘢咧都係一個天理循環啊！佢唔收你呢樣嘢，咪收你家庭咯。你喬布斯幾乸勁係嘛？揾咁多錢，咁咪收佢家庭咯。家庭係完全一塌糊塗。Tesla 嘅老闆都係㗎，嗰個家庭關係非常之差。所以唔好羨慕人哋。你捨得犧牲咩嚟換先？你同我講，你捨得犧牲咩嚟換先？你又要咁又要咁，樣樣都要，冇呢樣嘢嘅。其實人哋係攞一樣嘢嚟換嘅。第二就係唔好咁盡咯，唔好去得太盡，去得太盡緣分將盡。有啲人為咗感情要生要死，死執住唔肯放，點樣都要嗰個人嘅啦。冇嗰個人咧，我活不下去。咁呢個咪就係你嘅執着咯。人越執着咧，你嗰樣嘢咧就越冇嘅。OK， 你越執着錢嘅，你一毫子都冇。你越唔執着錢，無啦啦又會俾到你喎，真係好神奇喎！我覺得真係好多次都發生呢咁嘅事，好多次都係咁喎。你越執着嗰樣嘢就越唔俾你，你越唔執着冇所謂啦，是 Q 彈啦。咁啊佢就無啦啦俾你，因為我知道個運作係咁啊嘛。咁所以最終咧，你要點樣去運作呢個系統啊？喂，既然吸引力法則唔得，究竟乜嘢得咧 ？OK， 乜嘢先係真正嘅運行方法咧？我冇 Patreon 裏邊再講啦。咁就希望大家聽得開心啦，或者有啲得着啦。呢啲都係好難明，我係諗咗好耐，我先知佢噏乜嘢。點解唔理嗰件事反而得咧？又係有原因喎。但係唔理又唔係完全唔理喎。有咩方法？我喺理與唔理之間，我哋用量子物理學去應用到喺我生活上面咧。嗱，呢個就係我最終嘅課題。因為咧，你見到宗教有一嚿嘢，科學有一嚿嘢，人生有一嚿嘢，其實唔係嘅，其實係全部貫通晒嘅。OK， 舉個例子，再舉多個例子，譬如美國咪好大債務嘅，你覺得係好不仁不義啊，做啲嘢好離譜啊，或者乜嘢？但佢係必須要咁做喎。美國點解要負債啊？美國點解要欠咁多債啊？美國欠債係對我哋好㗎，美國係必須要欠好多錢㗎。呢個社會運作就係咁樣。如果冇美國欠債，我哋死咗好耐啦。好多人冇諗清楚底層邏輯係乜嘢。呢個世界運行有個理論，佢點解要咁做？佢有佢嘅原因。我哋點解要咁做？我哋有我哋嘅原因。但係我哋係做緊我哋應該做嘅嘢，佢哋係做佢應該做嘅嘢。所以冇話好同唔好。雖然我就唔支持戰爭，但係問題就係佢去到依步，佢必須要做呢樣嘢，因為呢個就係佢嘅本性，佢本身就係要做呢樣嘢。OK， 而我哋先至得益。好啦，大家諗下究竟點解啦？好啦，覺得有用咧就撳個 like，share 俾朋友。有啲咩特別問題咧？下邊可以留言討論。或者邊段咧？你覺得喂好有趣喎？聽完之後睇翻之前啲片，喂我有啲得着，我有啲諗到，我開始知你噏乜嘢啦。咁咧，你可以下邊嗰條舊嘅片，你可以撳個 like，或者 share 翻出去俾人，咁啊支持下呢個頻道。咁咧即係叫做精神支持。OK， 如果你真係好想聽呢啲嘢，再下一步你究竟喺度講緊乜啊？點樣可以令我有改變啊？點樣可以令我諗到啲咩？同埋你而家最新嘅部署啊，其他啲嘢，嗰啲實用啲嗰啲，我再放喺 Patreon 裏邊，因為悶得滯都冇人睇啊。OK， 咁希望大家支持，同埋裏邊咧我會解答各位個別嘅問題。